咪嗰首啊，老師。嗯。碧雲天王奕地。係，小卡未寫過。嗯。嗯。sorry， 抽出年，呢、這個冇點噶。
七月半先啊。嗯。不過琴日應該係蘇無姐，係啊，范總英蘇無姐。范仲淹嘅蘇無姐之一，蘇無姐係嗰個詞牌名。范仲淹個人名，碧雲天就係指個天色同埋雲好靚啊。黃葉地啊，相應嘅下邊嘅蝶，秋天啦，係黃色嘅，鋪滿曬。秋色連波，波上寒煙隨。秋天嘅顏色影到入去嗰個湖泊入邊，連住啲波水波，波上邊影照住啲寒煙啲霞氣，翠綠嘅。山影斜陽天接水，芳草無情，更在才斜陽外。因為啲芳草好無情，亦都無情，亦都有解，冇理由，冇道理。點解仲可以咁遠，仲有啲草喺度咧？斜陽外就影照唔到意思，全部係講景色嘅啫，暫時。咁啊，後邊會講一啲心情上嘅嘢，再講啦。即係一半，仲有一半。係啦，都係咁多上下。唔寫住點解咧？因為隻手有時啱寫細字，寫成篇會攰。通常寫一半就唞一唞，放低支筆，喐喐再寫。嗯。OK。